其中一個咧去識別咧我哋有冇代溝嘅方法咧，就係講咧點樣即係將所有嘅注碼咧就拱晒落一鋪度。咁咧以往咧就譬如即係我呢個年代啦，就叫做我晒冷啊，咁即係嗰啲咩賭神啊、賭聖啊、賭俠啊都會用呢啲噶嘛，嚇就係晒你冷咁樣嚇。咁就而家又唔用呢個方法嘅喎，而家就叫做你新潮人叫做 all in。all in。咁晒冷同 all in 嘅分別，你知唔知咧？有咩分別啊？聽落去應該差唔多啫。晒冷咧嗰個遊戲咧就叫做 show hand， 即係老啲講法咧就係叫沙蟹 show hand 沙蟹。咁咧 show hand 沙蟹咧就有晒冷嘅，就係以前賭神賭聖啦，就每人派5隻牌，跟住逐隻牌係加注，跟住就最後一隻就4條煙咁樣，嗰啲就叫即係晒冷啦。all in 就唔係嘅，all in 就係德州撲克，即係想所有注碼咁就係或者一個係比較即係新興啲嘅講法咯 all in。咁甚至乎韓國都有啲即係賭片都用呢啲咁嘅 all in 嗰個講法啦。咁啊，所以而家咧就唔係話民主派晒冷啦，民主派晒冷咧就係一個即係好舊嘅講法。所以新潮啲就民主派 all in。係咁咩叫民主派 all in 咧？即係因為佢而家就話要根據翻個民意調查嘅結果，就話即係最高民望嘅咧，佢哋就 all in 俾晒民主300+嘅票佢咁樣。咁啊300票倒晒落去。咁首先我自己覺得繼續用呢個賭博嘅術語咧，就實在係不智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啲籌碼其實咧係攞咗我哋一般人嗰個普選嗰一票，而家選委就走去傾應該點賭，你又賭得咁高興嚇，原來嗰個叫小圈子賭局，我哋喺外邊咧就只係能夠咧就睇住你賭得咁開心，講唔通嘅。唔係，但係佢而家又話係還票於民㗎嘛，即係嗱，我都根據你嘅民望嚟投㗎啦，咁你仲有得嘈？咁啊唔止係賭局啊，咁直情係騙局。咁直情係騙局。點解係騙局你明明攞咗我嗰票，仲話要還票俾我，冇嘢係嘛？你攞咗我嗰票，還票俾我，還票俾我，你俾我去投票咪得咯？你過咗個正確方案就還咗票俾我啦。即係除非今次投票之前，民主300+走出嚟話，我哋咧就今次投完票之後咧好懺悔，好悔疚，所以咧個正確方案咧下一次無論點樣咧，我哋都會通過還翻票俾你啦。還咩票啫？如果唔係，更何況佢哋唔會咁講啦，係咪？即係呢個就此其一啦，此其二咧就係所謂 all in 咧，就幾違反所謂即係民主派嗰個一向嗰個做法嘅。民主派以前叫做泛民噶嘛，後來又叫非建制派啊嘛，後來又叫翻做民主派啊嘛。咁講嚟講去，點解要叫做泛民咧？就佢哋唔會一齊做嘢噶嘛，唔係好團結噶嘛。都有不同嘅意見嘅。咁而家 all in 個 all 字就真係即係全部同一意見喎，係嘛？代表即係全部係咪？即係。我唔知屙乜啦，佢哋即係我就唔覺得佢哋可以屙煙咯。即係到最後都未必夠全部。呢啲人噏嘅啫，你話你屙煙俾曾俊華啊嘛，係咪？其實講嚟講去，其實佢哋最尾都係屙煙俾曾俊華嘅啫。你估民望如果林鄭最高，啲人會唔會屙煙俾林鄭咧？講就梗係咁講，佢哋而家賭根本就唔會林鄭個民望追翻上嚟啊嘛。咁仲有一樣嘢就係曾俊華嘅票數。最後如果少過300，咁啊已經證明咗冇 all in 到啦，冇 all in 到啦。咁呢個其實佢哋都搏嘅，咁佢哋就搏唔係嘅，因為有一啲建制派會跳船嘅，所以佢點都會過300嘅，係咪？佢而家都係咁諗啦。咁亦都有人話，咁如果阿曾俊華最後得票過300，咁你點樣真係證明民主派一齊做嘢，而唔係即係有啲建制派嘅票同埋民主派嘅票撈埋一齊咧？其實都仲有一個測試方法嘅，我就稱之為胡國興測試法。點樣測試咧？胡官可以幫到你。嗱，因為簡單啲諗，建制派啊，唔係民主派啊，主力而家大家口講都係以投票俾林鄭月娥為主啦。咁如果要陰溝女翻船，咁建制派裏邊嘅陰溝派會投俾邊個啊？就係曾俊華啦。就係投俾曾俊華啦，係咪？咁如果建制派裏邊有啲又唔中意曾俊華，但係又好不滿。中聯辦係咁即係打電話搶佢哋攞票嘅，咁啊最大機會咧就會投白票啦。咁所以建制派嘅選項咧不出外三個嘅啫，跟大隊就投林鄭，要玩嘢就投曾俊華，表示不滿但係唔中意周圍就投白票，即係除非投錯票吸錯印嘅啫，否則咧
建制派係冇任何嘅誘因與動機去投俾胡國興，去俾胡國興嘅。咁即係話胡國興得嘅任何票，你都幾乎可以推斷係民主派俾佢嘅。係啦，就唔係來自建制派，就一定來自民主派㗎啦。咁如果你而家民主派話 all in 咧，只要胡國興有一票，都代表咗或你哋唔係以上， all in。你哋就唔係 all in 啦，係咪？你哋唔知 all 乜啦，到時係嘛？咁所以咧就唔好亂咁 all，係有 all 唔係有 all咧，最後搞到你民主派好似個個齊齊肚屙咧，攬住個肚，哎呀咁啊仲大件事 all in，我唔知 all 乜嘅啫，唉。